靚我個袋。係啦，出嚟翻去啊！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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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！咁似啦！抄咗牌喎！真係抄咗喎！所以你真係衰唔衰咧？你個商場有停車場啊嘛，將亂咁泊車，啲正人渣嚟嘅。乜正一敗類啊！垃圾！社會佢寄生蟲，賤格係鹹濕。喂呀，你哋唔好咁啦！其實俾人抄牌都好慘噶嘛。不過你又係嘅，周圍泊車都唔係男人嚟嘅。有咩關係啊？唔知喎。冇話你鬼叫你識變魔術，我哋唔抵得咯。咪係咯。就因為你呢句説話，我再變多個魔術俾你睇。好喎。 320蚊係嘛？跟住落嚟呢個魔術，我係獻俾全香港嘅司機大哥嘅，睇住咯喎，一齊嚟睇啊！不過電視機前嘅朋友千祈唔好學，因為淨係我 UAC 先做到嘅啫。點解走下變咗零㗎？